恩怨紛爭係國之宿命，更係人之宿命。貧僧從吐蕃遠道路過於此，足跡亦唔係宋人，與你何干？喺我哋嘅地方，凡係有人唔講江湖道義，都關我事。封此子非我族類，其親生父母死於宋人之手。宋人同你嘅仇恨不共戴天。今日緣分到此，必須有人一死。宋人如此對你，你真係一啲都唔恨。可恨嘅係嗰啲挑起無謂紛爭之輩。估唔到一個契丹人要用大理嘅斷劍嚟守護千瘡百孔嘅太素，再唔以契丹人為恥，亦唔以宋人為榮。我守護嘅唔止係呢片土地，仲有天下人嘅精度。